咁啊，今日嘅專題呢，就係我呢個台面上呢個3隻唔同嘅 Explorer One 1016。其實1016呢個型號 Explorer 呢，就出產嘅時間呢就比較長嘅，就由呢個63年去到89年。咁就佢有幾個唔同嘅階段嘅。咁最先嘅當然係一個 Gill Dial 啦。咁有 Chapter Ring 啦。咁嗰個面亦係有一個瀝架嘅黑色嘅狀態啦。咁有少反光啦。咁跟住就去到60年代近後期嘅時間咧，就開始有粉面啦。咁粉面嘅話咧，即係代表佢係呢個轉做呢個 Tritium 嘅階段啦。咁咧就一輪咁咧就出到去88年嘅。咁我就呢度咧就有唔同3個時期嘅1016咧，就逐一同大家講下啦。咁第一隻咁就係我手上呢一隻啦，我哋叫 Mark One 嘅面。咁咧就係一個Fat Font 嘅。咁 Fat Font 佢呢個中文咧，我哋一般咧叫佢做一個叫肥仔字啦，又或者係粉腸字咁樣嘅。咁見到啦，咁夜光方面咧，佢個字咧都係超粗嘅，同一啲即係後期啲就好唔同嘅，咁可以等人再慢慢比較下。咁呢個面咧，佢最大特徵就除咗啲數字係特別粗之外咧，咁佢嗰個係早期嘅皇冠。咁我哋一般咧就叫佢做手掌皇冠嘅，好似手壓開咁樣。咁英文咧叫 Fastfoot 嘅，咁呢個係一個 Mark One 嘅面啦。咁非常之少有嘅，因為只係出咗1年到嘅啫。咁喺3-4年前咧，呢個錶都未被炒起嘅。咁以前咧都係講緊同其他 Explorer 一樣價。咁但係早幾年前開始咧，就炒到上10零萬，到而家為止咧係去到20萬嘅，差唔多係一隻Gill Dial嘅價錢。由於出咗1年啦，咁所以咧都幾難揾到呢一個面嘅version 嘅，咁而呢個錶佢係67年嘅產品啦，咁所以佢嘅肌肉咧已經用咗1570㗎啦，係一個唔錯嘅。咁另外咧睇到啦，佢係對翻一個當其時嘅一個釘帶啦，7206啦，呢個錶就係我自己嘅珍藏嚟嘅，所以個殼帶全部都好高質素。咁講下呢一個Fat Font 之後嘅第2期嘅版本啦。咁呢個個 serial number 咧，其實同呢一個Fat Font 咧其實好接近嘅，都係1.78萬嘅 serial number。咁呢個就1.75，咁呢個咧就1.73嘅。咁其實都好接近嘅時間咧，所以就我相信有機會咧，呢兩個面係喺當其時有機會可能係同一時間即係共存嘅喺市場上邊。咁呢個錶面個特徵係啲乜嘢咧？佢都係粉面 Matte Dial Tritium， 咁但係咧369嘅字咧就係幼身啲嘅，見到啦，同呢一個肥仔字就唔一樣啦。呢個面嘅版本咧，我相信就出嘅時間就略為耐啲嘅。由呢個67年去到呢一個70年代之前啦，而呢個 Tritium 咧亦有一個特別地方，就唔似呢一個 Fat Font。咁佢嘅夜光咧係當其時個物料就相似於呢個瀝架嘅夜光嘅。咁咧大家見到咧就着晒綠燈嘅喎，係啦。好似呢個瀝架夜光咁嘅物料嘅，連針都係即係 glowing 嘅。佢個肌肉咧基本上都一樣㗎啦，都係1570㗎啦。而呢一個面咧就保存得即係好靚啦，夜光亦好齊整啦，咁就價值上咧，咁呢個錶就同其他嘅粉面咧都係差唔多啊，我相信都係10零萬嘅啫，但係有個特色咧，因為我諗1016除咗係瀝架面之外咧，就唯有呢一期嘅Matte Dial咧個夜光咧先會 glowing 嘅，佢就跟咗一個略為即係後期少少嘅7836嘅鐵皮帶啦。呢個 full bracelet 啦 ，floated 嘅 bracelet 啦，狀態都條帶都好靚，都好直嘅，殼身就都有略即係 polish 過啦。講完呢一個60年代尾嘅，咁其實大多數嘅1016咧，由呢個70年代去到呢一個88年咧，都係呢一期嘅 version 㗎啦。佢係一個長皇冠嘅面啦。呢個 Tritium 面就冇呢個熒光呢個 UV 嘅反應啦。同埋就字體上咧就係有啲唔同嘅字體係粗啲啦。369就比較均勻嘅字體啦。就同
呢一個後期啲嘅即係肥仔字以外嘅版本咧，369個狀態咧都好接近嘅嚇。咁呢期嘅夜光咧，佢就可以咁講，通常咧就由呢個大多數嘅比較偏米黃啲到呢個微黃。咁越後期嘅面咧就係越比較偏白一啲嘅嚇，就甚少好似我手上呢隻咁黃嘅嚇。大多數都會見到係咁嘅，尤其是可能你見到尾期嗰啲即係9 number 啊、R 啊或者係L 啊甚至 L 咁樣，啲夜光咧比較偏白啲嘅。我開隻錶俾大家睇下啲 number 啊、肌肉啊、底蓋咁樣嘅。先踩一隻即係呢一個早期 Tritium 夜光嘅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好，底蓋都算好靚仔㗎啦，都冇乜蛀啊咁樣。咁就當然啦，就呢個1016啦。咁亦睇到啦，佢係一個175 number 咧，67年第4季，係啦。再睇睇個肌肉啦，係啦。1570啦，都靚啦嚇。駝啊或者肌肉啲齒輪咧都冇生鏽咁樣嘅，都 sharp 嘅。12指位就1016，OK。咁呢個錶咧，由於佢都係早期嘅年份咧，都仲未有 hacking 嘅。當你拔咗個把的出嚟之後咧，咁佢嗰個針咧依然係喐緊嘅個秒針嚇。一個 non-hacking 嘅肌肉1570，早期嘅睇咗啦。我亦開一隻即係後期 serial number 啦，呢個800萬嘅 serial number 就80幾年啦嚇。都開俾大家睇下呢個錶裏邊嘅狀況啦。佢就跟條後期嘅帶啦，咁就78360啦。同埋耳仔咧就501嘅，開俾大家睇下呢個錶肉啦。本身都鬆咗嘅。OK，都唔差，底蓋啊、錶肉啊都睇到都好 sharp 嘅。OK，睇一睇個肉啦。相信都係1570啦，冇錯啦，1570。serial number 啦，喺6字位睇翻就808.07個 million 啦，800萬嘅 serial number 啦嚇，即係大概係去到80年代中期啦嚇，呢個錶生產嘅時間。型號啦，12字位好清楚啦，1016。就再試埋嗰個即係 function 俾大家睇下嗰個校針呢一度，而家行緊啦。當你再掹到去調校嗰個3針嘅時間咧，發覺秒針停咗嘅。呢個咧就叫 hacking function 啦。即係保護翻個肌肉啦。好清楚啦。呢個800萬即係比較後期啲嘅1016。呢個錶咧嗰個價錢咧，其實咧喺勞力士嘅 Vintage 裏邊咧，就係佢係比較即係落後一啲嘅嚇，因為其實講緊即係由呢個2000年嗰時最流行嘅時間咧，呢個1016咧係貴過一啲 Sport Model 嘅，即係譬如係513或者680咁樣。但係而家咧已經係遠遠咧就比其他嘅即係運動嘅型號咧拋離㗎啦，即係 GMP 675啊。或者係潛水嘅513咁樣，個市價咧一般咧11-2萬啊，去到呢個13-14萬都有嘅，即係我講淨錶。我哋一般睇個狀態啦，最緊要個面要靚啦，冇花痕啦嚇，啲夜光亦係好 sharp 嘅，就即係冇崩缺啊咁樣啦。雖然你見到呢個錶咧出咗成即係20幾30年啦。但係其實佢都有幾個唔同嘅面嘅。如果係一啲即係比較細心嘅 collector 咧，咁你要注意下睇下佢嗰個面同個生產時間有冇唔同咯嚇。呢個係即係俾大家有一個 idea。